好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我點樣去刷圖嘅。咁我會用一個呢個經絡儀啦，同埋我嘅按摩油。咁今日係3月15號，你睇下我而家嘅情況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度係咯，最主要係呢扎嘅脂肪，而家咁樣摺起就有咁多嘅脂肪，上面都有啊。咁咧就呢脂肪咧，除咗刷到之外咧，我哋都要係喺飲食方面咧控制一下，呢脂肪先至會減少嘅。正如我話齋咧，你有一段時間有肚餓感覺，咁就有肚餓感覺，咁就可以將一啲儲起咗肝糖嚟到消耗，嚟提供身體嘅能量嘅。咁我而家先開始點樣去刷肚啦。咁我就先要搽我呢支按摩油啦。後邊側邊都要搽嘅，後邊要搽啦。其實咧，我就懶咧，就唔係成日刷後邊嘅，因為呢啲做麻煩嘅手啲油，因為費事整到嗰個經絡刷好油。咁我好多度數，我通常咧，我係隨意開嘅，我通常開到5度啦。咁呢個經絡儀咧就可以震動同埋發熱嘅。咁最先咧就喺呢個大脈嗰度，就推按50下。咁出邊啲人就做100下嘅，我覺得100下咧令到個肚好痛啲肌肉，所以就50下咯。咁我而家做20下先啦，跟住到呢邊。跟住咧就3條線，由上而下。跟住就打圓圈，順時針50下，逆時針50下。跟住我下邊尾呢度嘅，我就會
再喺下邊做50下。呢邊可以放翻去啦。跟住呢度有脂肪，我就會沿住嗰條肋骨打斜。呢邊都係啦。跟住側邊條腰。呢度最淤嘅，因為嚿骨啊，呢度成日會出現淤血。跟住後邊條腰啦，不過有時懶我就冇做嘅，即係主要做前邊。呢邊都係啦。好，咁咧就係完成咗㗎啦。咁跟住有時候我會做埋按摩啦，按摩點按咧我就咁按。仲係油裂咯，猜細啲，猜細啲。之後好似同人做肚按摩咁。咁樣咯。介紹呢個經絡刷，呢個啦。佢唔知可唔可以用水洗，我通常用酒精抹翻乾淨佢。咁啊有3個掣啦，中間嗰就係開關掣，側邊嗰就右邊就發熱掣，左邊係震動掣。另外呢個就係手動啦，咁我哋穿隻手落去，咁就刷，即係刷咁樣刷咁一對嘅。